眼喎，佢哋點樣做咧？解開我對眼或者點樣攞我隻眼出嚟，做少少嘅一個手術，恢復翻你真係年青時候嘅眼啦。如果我知道咁好嘅話，我會係提早去做添。我選擇改變，因為我想重拾往日嘅光彩。係老人家就覺得我耳有聾眼有矇咁啊，好正常嘅人生出現嘅情況。呢個係錯誤嘅觀念，始終係覺得眼喎咁會好痛喎，或者會點樣我點啊？但係我未做之前，估唔到會係普通咁嘅診所坐喺度，瞌一陣就已經係做好啦。直情係唔係半個鐘頭都唔使嘅嘢，去剝牙都唔止一個，即係半個鐘頭啊！唔會覺得有痛或者係有唔舒服嘅感覺。做少少嘅一個手術，你可以恢復翻你真係年青時候嘅眼啦。如果我知道咁好嘅話，我會係提早去做添。未做手術之前同做手術之後，一個好大嘅改變。因為你未做手術之前，你有陣嘢遮住咗你對眼咁，係咪我洗得眼唔乾淨啊？但係你一做咗之後，樹葉綠色就係綠色，個天藍色就係藍色，唔係有一層蒙嘅嘢遮住咗。你做完同埋未做，你真係要自己感受到，然後先知道係點。你會重拾翻未患呢個症狀之前嘅視力。世界咁原來仲係咁美麗嘅，因為好耐冇去真係睇到呢個世界，你會睇翻個天真係好靚嘅。決定改變，令每一個選擇都值得被看見。